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到咗早起了林天空故事嘅時候啦。今日繼續同大家分享馬太福音第108集設立聖餐。好啦，跟住呢，佢哋就真係開始去領受聖餐咯。耶穌就拎起餅來祝福，就擘開遞俾門徒，就講：你哋拎住食，呢個係我嘅身體。又拎起杯來祝謝啦，遞俾佢哋，就講：你哋要喝這個。因為呢個係我立約嘅血，為多人流出嚟嘅，使罪得赦。但我話俾你哋聽，從今以後，我唔再飲呢個嘅葡萄汁，直到我喺我父嘅國裏邊同你哋飲新嘅日子。你哋同佢哋一齊呢，就唱咗詩之後，就出嚟去到橄欖山去。大家睇到，原來呢個呢，對於後尾我哋歷代嘅教會呢，都係一個好重要嘅紀念主嘅一個嘅禮儀啦。咁而家歷世教會呢，歷代教會呢，都係一直去持守。咁希望呢，佢嘅宗義呢，就係紀念主為我哋所做嘅，去受死受苦呢一個呢，係我哋要紀念主為我哋所做嘅一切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就按住主嗰個嘅就吩咐啦，繼續去守呢個聖餐，直到耶穌基督再臨。呢個呢，就係我哋需要紀念嘅。咁希望我哋每一次去領受聖餐嘅時候，去更加去紀念主同我哋嘅關係，為我哋嘅捨身我哋好好咁去省察自己，免得呢去得罪主嘅血同埋佢嘅身體。好，今日嚟到呢度。